其實真係呢杯嘢係有啲失望，我自己覺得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間喺橫琴去到我覺得係中咗伏嘅餐廳啊！唔想中伏嘅朋友仔，記住睇到片尾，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仔，等佢哋都唔好瀨嘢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個頻道，我係你哋嘅主持人 Angela 安琪兒。呢間餐廳係位於橫琴賽艇公園裏面，叫做 CHR 木。大家睇下呢間餐廳室外嘅環境裝修係咪好吸睛呢？而且依家嘅天氣好舒服，我哋就係俾呢一個環境吸引咗，本來想坐出面㗎，但係出面已經坐滿晒，所以就算室內我哋都照坐。就係因為俾呢個環境吸引咗入嚟，就正式展開咗我哋瀨嘢之路啦。同大家分享我哋瀨嘢經歷之前，首先俾大家睇下佢室內嘅環境先，睇下你要睇完會唔會同我哋一樣瀨嘢。令我哋覺得瀨嘢嘅唔係因為佢嘅環境，而係因為佢嘅食物啊！我哋叫咗5樣嘢食，竟然我哋一次係俾5樣嘢都唔合格啊！所以真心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因為重點係佢嘅價格都唔平，希望大家都唔好同我哋一樣踩咗落個坑度。首先嚟嘅係呢一杯綠茶拿鐵，呢杯嘢飲啱啱嚟到台面嘅時候，我真係 O 咗嘴啊！因為呢間餐廳環境咁靚，好明顯係一間打卡餐廳，佢嘅嘢食應該都係打卡嘅一部分。但係呢一杯拿鐵淨係得一個玻璃杯加一杯綠色嘅嘢飲，一啲裝飾都冇，連個飲筒都好齋，成杯就好似一杯未完工嘅飲品咁樣。但係我都俾咗個機會佢，諗住可能飲落去會超預期咁好飲。但係飲完我只會用4個字去形容佢，就係綠色的奶，因為佢只係得一個甜味，一啲抹茶或者茶香嘅味道都冇。大家喺片頭都已經睇到我對呢一杯嘢飲有幾咁失望。講開嘢飲，跟住就到呢一杯洋金菊茶。因為我本身好中意飲茶，呢個洋金菊茶一嚟到，我打開個茶壺睇下，裏面係冇茶葉嘅。一般高檔嘅餐廳會擺一啲真正嘅茶葉喺個茶壺裏面，俾你浸泡一輪之後會攞起個茶葉，因為否則就會影響嗰個茶湯。而呢壺茶裏面係冇茶葉，我嘅直覺話俾我知佢應該係用茶包沖出嚟嘅。結果飲完之後，我更加相信佢係用茶包沖出嚟，因為佢嘅味道非常之淡，而且冇茶味。38蚊飲一個用茶包沖出嚟嘅茶，我真係覺得有少少俾人搵笨嘅感覺。呢一個係賽艇田園沙律，佢除咗有啲沙律菜之外，仲有一啲紅蘿蔔同埋薯仔。佢啲沙律菜並唔係好新鮮，食到 chop chop 聲嗰啲沙律菜。再加上因為佢嘅沙律汁並冇分開上，而係淋咗喺嗰啲沙律菜上面，同埋佢沙律汁嘅份量太多，所以啲沙律菜好似落完大雨咁樣浸到淋啤啤。再加上嗰個意大利黑醋太多，所以我覺得成個沙律好酸啊。跟住到呢一個白葡萄酒煮新西蘭青口，呢啲青口每一隻嘅 size 非常之大隻，大約有我半隻手掌咁大。煮海鮮好多時我哋都會用少少蒜頭去辟一辟海鮮嗰啲腥味。佢呢個白酒煮青口嘅味道非常之淡。基本上除咗好淡嘅白酒味之外，我唔係好食到其他嘅味道，所以佢唔似用蒜頭起過鑊。第一隻食落去嘅時候，我食到有少少沙，但係之後再食落去，其他青口就再食唔到有沙嘅情況。不過感覺上就已經大打折扣。最後一道菜就係果木煙燻三文魚披薩。呢個菜嘅賣點係即場人手製作，大家睇下佢真係有一個好大嘅爐，有好多師傅喺度現場製作㗎。所以我哋最初對呢個薄餅係充滿期望。呢個薄餅嘅 size 非常之大，佢面頭有一啲火箭菜同埋有一啲橄欖，而喺嗰啲煙三文魚下面仲有一啲牛油果㗎。我充滿期待咁樣咬咗一啖，點知結果都係令我非常之失望啊！因為我見到佢係即場製作，我預期佢個餅底會非常之鬆軟，但係佢個餅底密度好高，咬落去有啲厚實嘅感覺，唔夠鬆軟。而且可能因為佢放咗牛油果喺面頭嘅關係，所以佢驚啲牛油果溶，所有材料都係焗好個餅底之後先至慢慢鋪上去。而佢鋪上去嗰個工序又時間太長，所以結果就變成個餅底係熱，而所有材料就係凍㗎。而整個口感食落去就真係麻麻地，所以最後一道菜都唔可以令佢挽回之前失去咗嘅分數。整體嚟講，我哋嗌咗5樣嘢食，5樣嘢食都係唔合格。再加上佢仲要收咁嘅價錢，所以我哋真係有啲踩坑嘅感覺。本來最後嘅總結，我想同大家講，就算啲嘢食令你失望，都可以嚟呢度坐低飲杯嘢，望下呢個咁靚嘅風景。但係佢嘅嘢飲竟然都令我非常之失望，所以我依家嘅總結係提議大家食飽飽，買埋自己中意嘅嘢飲。可以嚟呢個咁靚嘅草地嗰度慢慢坐下，欣賞下周圍無敵嘅風景。
因為佢喺環境方面真係攞滿分啊！希望大家都喜歡今日嘅分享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